嗰陣就搭呢一架車上去寶馬山啊，條龍已經好長啦。架車就係喺呢個 H&M 對出，突然間好多人啊，不過幾分鐘一班就好快嘅。而家就上去寶馬山總站，好彩即刻有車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去啦，好快就會到。我哋咧就嚟到咗總站，跟住咧後邊就係一個學校，喺呢一個位行入去就可以開始起步啦。我哋就喺呢一個位行入去就可以開始啦。Hello， 我係 Connor， 歡迎嚟到 channel。而家我哋就出發上寶馬山。今日睇到咧天色咧就比較多灰蒙蒙啦，就好似好大霧咁。我哋上去睇下到底可唔可以睇到港島一帶嘅靚景啦。我哋而家咧就上去紅香爐峰，行到過嚟直行見到渣甸山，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。啲路咧就啱啱上完樓梯同埋斜路，而家咧就行一啲泥石路。都係要小心啲行嘅，雖然唔係好難行。沿途咧都係一啲樹蔭仔，咁都幾舒服，唔會曬到。上到去應該會睇到好靚嘅日落。行到過嚟見到絲帶，跟住向上行啦。呢度要小心啲行啦。小心啲！我哋差唔多到啊！條路都有少少斜咁，大家要小心啲行。有小朋友落嚟添啊！穿唔過呢個細石。到呢！全部都係人，好大霧啊！嗌到咗。紅香爐峰係香港島著名行山路線之一，喺寶馬山巴士總站起步呢，而家好快啊，20到30分鐘之內呢就會到頂啦，都係呢港島睇日落一個好靚嘅位置啦，好靚嘅日落啊！仲有人品茶添啊！即使你係行山嘅新手，都唔需要擔心，難度唔高，亦都係一個初級嘅行山路線。當然啦，影相咧都要小心啲，好推介日落時分去到。超級大霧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應該睇得好清。呢度呢228米高，可以睇晒九龍維港同香港島嘅景色。冇得絕牌喎！上到嚟，我哋小心啦！本身有諗過等埋日落，不過呢時間比較長，而且好多人啊，咁我就打算落山先啦。上邊呢係標高柱。跟住有條小路係對住出邊嘅，行出去就啱噶啦。因為呢開始日落啦，咁就開始上面都超級多人，咁我就唔等日落，就費事等人太黑啦，同埋太多人。咁而家就原路離開，行翻出嚟路口，而家轉翻左，行翻出去。我哋離開啦！係一個非常之合家歡嘅路線。我哋咧直行翻出去咧就已經到小巴站啦，咁就已經行完啦。我諗咧來回其實咧30分鐘到9個字啦。你睇下你想喺上面逗留幾耐啦。而家我哋就離開啦，好滿足一個市區嘅路線啊！咁都推介大家可以過嚟，不過就真係比較多人咯。咁要小心大家啲嘢啦，同埋要小心自己嘅財物啦，同埋自己啲垃圾就帶翻走啦。咁我哋中意記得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同埋隔離個鐘仔出新片就唔會錯過噶啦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今次上紅香爐峰呢，就搭25號小巴喺銅鑼灣站百德新街上車，之後會去到寶馬山總站，全長呢1.4公里，大概需時45分鐘。
中間呢，大家可以自由選擇停留影相嘅時間。咁我好推介日落時分落返嚟，咁就唔會好辛苦。行完之後呢，就去咗葵涌廣場度食嘢。呢一間呢個麵超級好食，超級推介，好濃郁嘅蝦味啊！我都係第一次企喺路邊度食呢個最強蝦湯拉麵。呢個蝦超級大隻彈牙，好好食，勁推介。呢間牛雜都好多人排隊，不過我今次就冇食到，最後買埋嘢飲，咁我就滿足啦。呢一個炒飯都超正，好香，同埋最後一份俾我買到。